一個家庭上邊咧有米，兩公婆一定要做到呢10樣嘢，做到呢10樣咧，想冇米都難。咁樣嘅家庭一定會又有米又興旺又順利。尤其係第5點同埋第8點，好多人都做唔到㗎。第一，和氣生財係個家庭咧聚斂財富嘅基礎氣場嚟嘅。兩公婆唔好有隔夜仇，床頭打交，床尾一定要和。好嘅家庭唔係一世唔嘈交，而係嘈足一世都可以，仲係好足一世。嗌交嗰陣咧就恨不得咧對方仆街冚家鏟，嗌完之後咧又覺得喂佢死咗我點算喎？把口就相互嫌棄，個心咧就不離不棄。嗱，嗌交唔記仇，嬲起上嚟又唔反面，大事一齊商量，小事相互體諒，點樣嗌霎都唔分開，呢個先至係最長情嘅告白。第二，唔好俾外人借運，就係凡係講你另外一半壞話，挑撥你哋夫妻關係感情嘅人，都係破壞緊你哋財富氣場嘅衰人，一定要遠離佢。第三，唔好沾染嗰啲晦氣，屋企要有財氣，男人唔好搞婚外情，女人亦都唔好做第三者。如果唔係咧，就好難聚焦呢個財富，就算財富到咗，你都留唔住。第四，夫妻矛盾唔好影響到雙方嘅父母。點解呢？因為父母係你嘅福根，福根唔安，仔女就好難聚斂財富。第五，兩公婆一定要共財，夫妻唔共財，必定就唔同心。如果兩個人有2條心嘅話，各自揾錢各自使，咁樣嘅家庭磁場分散，好難就聚集到財富。第六，夫妻同心，其利斷金，百年修得同船渡，千年修得共枕眠。夫妻行到一齊係因為前世嘅因，今世嘅緣。兩公婆就好似2道門咁樣，一左一右，一齊守護一個家。少咗一個都守唔住財，爛咗一邊都賺唔到錢。老公就係頂梁柱，老婆係主心骨，冇咗邊個都唔得。最好嘅夫妻就係飯喺一張台食，覺喺一張床瞓，兩公婆嘅心向同一個方向諗，到力向同一個方向用，日子先至會越嚟越旺。第七，女人唔好過度照顧外家，男人亦都唔好過度幫自己嘅兄弟姊妹。你過度幫襯兄弟姊妹，有時佢唔單止唔記得你嘅好，反而會傷到你嘅小家庭。第八，夫妻只有分工，唔可以有分心。老公要好好揾錢養家，老婆要學識顧家持家，妻兒老少幸福，財門先會大開。第九，使錢千祈唔好大使，唔理你依家係窮定係富，識得揾錢係能力，識得儲錢先至係本事。第十，家常便飯，粗布衣裳，知冷知熱，常掛心腸，平平淡淡先至係真正嘅日子，平平安安先至係幸福嘅生活。美滿嘅家庭冇咁多浪漫，無非就係衣食住行、柴米油鹽、粗茶淡飯同埋1日3餐。兩公婆過日子唔求大富大貴，但求福運長遠，唔貪婪，命運自有安排，唔苛求家庭自然美滿。各位老友，語言係有能量嘅，冇好運嘅人咧根本就睇唔到呢度。既然有緣睇到呢度嘅話，同自己講翻句越嚟越好啦。